開始。今日我哋咧就為大家介紹呢個全新東迪恩 NewTek Shock Physio Basics SW3200 Basic 嘅一個型號。佢係一個咧輕便型嘅散發式衝擊波。咁大家都見得到咧，台面上咧嘅設備咧都係好簡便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散發式衝擊波咧其實係方便到我哋咧緩解好多慢性嘅腫痛啊，促進一啲組織嘅修復同埋加速復康嘅速度啊，無論肌肉嘅酸痛啊、關節嘅僵硬啊、運動後嘅創傷啊，都係好幫到手嘅。咁至於呢一款咧東迪恩嘅portable 嘅 Shockwave 咧，你會見得到咧，我哋有主機啦，有一個治療頭啦，有一個 holder 啦，亦都有個電芯嘅。咁跟住有電線啦。咁另外咧，佢都會有啲清潔嘅用具啦，方便你清潔心入面一啲污糟嘢啦。咁本身機咧都會有3個嘅 transmitter， 即係3個嘅傳遞頭喺呢度嘅。咁另外咧有說明書啦，咁樣。好，如果咧我哋放個電芯落去就好簡單，我哋反轉啦，咁你見得到後面咧有一個位咧俾我哋對翻住個電芯嘅，咁你就扣落去，咁你會聽得到咧會啪一聲嘅。咁跟住咧我哋可以插埋個治療頭啦，治療頭就好簡單嘅，你見到有個紅點，咁部機咧呢個插頭都有個紅點嘅，我哋紅點對翻紅點咧，你就可以咧好輕易咁樣咧就放到落去噶啦。咁跟住，如果我哋用電芯咧，你就唔需要開着呢一個嘅。如果咧我哋用濕插落去插蘇，我哋就需要開着呢一個。咁而家因為我哋今次示範呢就用電芯，所以我哋就唔使開着呢一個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撳，跟住就好快就已經開到部機啦。好，咁你見得到開完機之後咧，我哋會有4個選擇嘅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哋叫街，都係一個好常用嘅。咁你見得到咧，入到去咧，你就可以任意調校你嘅能量啦、頻率啦、下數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撳治療槍上面嘅按鈕開始。咁右下角都會有啲咧快速嘅部位俾你揀嘅。咁你一揀咧，你見得到左邊咧都會因應你揀嘅部位而改變嗰個參數嘅。咁呢個就係街啦。咁第二個都會好常用嘅咧，我哋就會用 manual 就即係手動。手動咧，我哋就可以好簡單揀個 energy 啦、頻率啦。同埋打幾多下？咁而呢一度特別嘅地方咧，就有個叫 Sweep Mode 嘅。入到咧，你見得到個選擇會再多啲，除咗可以打幾多下啦，亦都可以揀咧開頭幾多能量，最大幾多能量，最慢同埋最快。咁我哋可以做個簡單示範。譬如我哋想3至到12，力度由細至到大約中，咁你會見得到咧。佢開頭幾秒鐘就會慢慢加速，力量慢慢加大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Sweep Mode 嘅。咁如果我哋平時用咧，我哋就會用 Long Mode。咁跟住啦，第3個 Protocol 就係一啲圖文並茂嘅。例如我想做手，佢就問你想做手嘅咩問題啊 ？Carbon Tunnel 你可以試揀，佢會有啲預設參數喺呢度俾你揀嘅。咁跟住最後啦，就係一啲 favorite。咁如果咧有啲程式你自己儲存咗咧，喺 favorite 咧就會揾得翻，咁就下次唔使再重新選擇過啦。咁你見得到下面咧有一啲實體鍵都係對應翻 favorite 啦、protocol 啦同埋 manual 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簡單示範點樣操作。例如我哋最常用嘅街啦，咁你可以揀翻。我今次想示範咧就係做一啲手嘅。咁你見到佢嘅參數就建議我用能量90，頻率5，打2000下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就可以咧搽啲啫喱落去患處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將啲啫喱搽勻。咁啊，跟住呢度就有個掣嘅，一撳咧，大家就會聽到有啲聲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可以因應患者嘅感覺啦，加大個力度，減少個力度。咁如果患者有啲位置特別係冤痛嘅，我哋建議你停頓，打大約300下，跟住就去移去第二個位置，不斷重複，就係咁簡單。